接受到你嘅無聊挑戰。好，到你。啊，開機嘅。冇説。妖好傻啊你！開機。喂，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歡迎收睇我哋嘅無聊挑戰。到你。大家好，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，我叫 Kelvin， 我係客串做 Andy 嘅，係咯。咁我做啲咩啊？你唔知嘅咩？哦，今日挑戰咯，挑戰又叫無聊挑戰嘅，咁咪做啲無聊嘅嘢啦。咁我真係唔知叫啲咩名啦，所以叫無聊挑戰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呢個遊戲點玩嘅咧？點玩咧？咁首先咧，我哋咧就會食一啖好大啖嘅雪糕先啦。雪糕咧？哦，雪糕。咁跟住咧，食完雪糕之後咧，我哋就會衝去另一邊攞腳趾夾住支筆開始寫字啦。好咧，筆紙咧唔係紙巾啊嘛？點寫啊？唔係點寫？攞啲紙嚟啦，快啲啦！紙咁咧，鬥快完成食完杯雪糕同埋寫完嗰句説話咧，咁就為之贏啦。冇錯啦，咁你寫咩字啊？叮當可否不要老？叮當可否不要老？伴我長高。以示公正啦，公正。點解呢個位好似近過我嗰度咧？啊，唔係啊，差唔多啦。我有個雪糕。好啦，咁就開始啦。食一啖咧，就衝過去寫一個字啫。寫一個字之後咧，就衝翻嚟食一啖，繼續落去。3、2、1、3、2、1。哎呦！我好得閒啊！我睇住波啦。喂，唔夠一隻點算？我哋呢個講啦。如果夾住唔喺度同寫啊你？可以夾住啊！如果我用腳點啊？我喂，腳趾你攞隻個寶咧？我寶嘛。我哋評下分下邊個寫得最似啊！我啲字係靚過佢啦，係嘛？攝影師講句啦，我哋邊個字靚啲咧？攝影師係自己嚟公正評價下啦。好明顯我啲字人生大人家係唔同啲㗎啦。好凍啊！你係睇得明㗎啦，啲字仲睇到嘅，啲字仲睇到，冇錯。呢啲唔知咩字嚟。喂，叮當可否不要老咯？所以呢啲攝影師嘅眼光係專業嘅。所以各位觀眾，我都係應該贏咗佢啦。觀眾眼睛係雪亮嘅，係啦，我係咪最清楚一啲？嗱，你睇得好清楚啊！叮當可否不要老啊？係嘛？觀眾眼睛係雪亮嘅，我相信你哋㗎。下次我問下啦，我問下之後我哋都會做俾你睇。下次仲有繼續嚟啊！人生都係間我呢啲囉嗦。你留埋 comment 啊，話邊個應該贏啊？好啦，拜拜。妖好傻啊你！為何在遊蕩裏，在遊玩裏，突然變